好歡迎各位嚟啊！呢個2015夏季現代人文講座系列嘅34啊，咁啊第2講好榮幸請啊薛俊良先生同我哋分享下講題啦。sorry，葉達良先生，sorry，乜鹽水多啊？鹽水多。呢個葉達良先生咁樣，即係對呢個講一個講題善惡與對錯，古代與現代之行為論述，哇！呢個係倫理學講題。咁啊，大家見到呢個有個即係陳本上呢啲免費講座咧，中聯會傳一個捐款箱咁啊，我即係話可以捐助我哋個會幫助啲財政咁樣。好，我哋熱烈掌聲歡迎葉達良先生。OK， 咁咧就好高興啦！今晚大家咧就啲舊生之人抽出一啲業餘嘅時間啦，嚟一齊喺夜晚度做一次學。嗱，咁我哋咧就人少啲咧，就更加咧就可以多啲互動啊！咁所以咧就我今晚本來準備講嘅內容都唔會太多，咁倒不如咧就我盡量精簡啲，咁啊應該可能多啲時間咧俾大家提問同埋討論係嘛？好啦，咁啊今日開始之前咧就啦，我想咧就放嗰段片俾大家睇下先嘅短片。攝影師先生可以麻煩演繹過去啦。好，嗰段片都2-3分鐘啫。OK， 好，我哋睇段片先。呢個片台灣做㗎，台灣叫博愛座。先睇咗段片先，咁啊頭先段片關於咩？央座係嘛？咁故事內容大家都知道啦，係咪？咁牽涉到一個年輕人同長者係嘛，老人 OK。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台灣方面嘅製作嘅一個短片啦，涉及到讓座嘅，咁大家咧就希望你有啲想法嘅。咁我哋而家再睇多一段。再睇多另一段短片啦。咁我請下攝影師先生咧，又將個鏡頭移翻過去我哋呢個屏幕。OK， 好。
讓座大肚婆發火。就係呢兩個妙齡靚女，無視我6個月嘅大肚，連望我2次都決定繼續玩電話。結果佢哋嘅朋友一個比較正常嘅女仔讓咗俾我，再次證明樣同教養係無關嘅。大住肚嘅 Jackie 搭港鐵遇到咁嘅情況，就忍唔住影低佢哋放上 Facebook 實啦。大肚婆冇位錯喎，當然有人同情嘅。有時遇到年輕力壯嘅人去搶炮啦 ，TC 都唔俾大肚人士坐，好過分咯。不過有網友就覺得 Jackie 就唔多啱啦。你偷影佢哋，閣下先得閒如此了了。我冇偷影，我光明正大咁攞手機對住佢，仲要咔嚓一聲，佢望住我，仲望翻佢。呢件事仲俾高登仔審判添，有人就話唔讓座被影相，大晒人。亦都有人話有良心都應該讓座啦。台灣人呢就好明白呢個道理嘅，但係香港呢搞極都搞唔掂，有啲仲試過讓座俾大肚腩嘅女人，以為大肚婆，對雙方造成永不磨滅嘅心靈創傷啊！啲貼士俾大家啦，上海地鐵出嘅孕婦讓座功能。第一式將強國極堅嘅金屬纖維孕婦裝，肯定係大肚婆㗎啦。第二式好核突，化妝底鞋9成9都中啊！第三式就係企起身跟手話我要落車，之後行去第2卡，咁就包冇死啦。年輕人站起來，做好事。港女唔入。OK， 好。咁啊，呢段咧就第二段片就2年前上載嘅。咁啊，主題咩啊？又係讓座咯。讓座冇錯。好嗱，咁我哋睇下2段短片啊，第一段啊溝通法，第2段就真人真事。好啦，咁啊大家我哋可以見人少啲，仲可以多啲互動，好嘛？咁啊，大家對睇咗2段片嘅內容。OK， 有咩任何嘅想法，試下表達意見啦，好嘛？我覺得咧，你讓座，一般你常識嚟講係道德啦，係應該啦。咁其實有兩面嘅喎，你一個人，我見到有人即係有需要嘅人讓座俾佢，咁個動機係乜嘢咧？咁有啲人真係出於道德嘅需要，佢係傷殘啊或者老人啊，咁有啲人可能為咗面子，我唔讓咁多人望住我啊，俾人話我啊咁樣，咁啊你都要睇埋佢個動機咁樣先可以判斷。OK， 隔咗幾個月點稱呼？Raymond。Raymond 就係講讓座呢個行為係道德嘅，係應該嘅，不過亦都要睇個動機。OK， 好，呢個非常好嘅發言啦。大家有 in general，OK， 對頭先2段片所表達嘅，我今日有少少鼻敏感，所以唔好意思啊。咁啊 in general，OK， 對，唔使一定要就住 Raymond 嘅發言繼續落去嘅，你自己表達得 OK。頭先睇咗2段片，咁大家有對2段片嘅所表達嘅內容有冇任何嘅想法？Please， OK。我覺得讓座唔讓座係出於嗰個人係咪自發性嘅咯？如果佢係自發性讓座，我覺得係真係出於道德嘅。但係如果係因為一啲壓力咧，導致嗰個人要讓座咧，咁反而件事情咧變咗有啲牽強。OK， 點稱呼啊？Andrew。係。Andrew，OK，Raymond Andrew。好 Andrew 亦都係針對讓座呢啲行為啦。咁咧就睇下佢係咪有啲行為係自發嘅。可能大家咧就一下俾阿 Alvin 最開始睇唔睇段片，我問大家對呢段片關於乜嘅嘛 ？Alvin 就講咗呢個名詞出嚟，讓座。咁跟住大家2位啦 ，Raymond 同埋阿 Andrew 都係講讓座。我哋嘅思想可以自由啲 ，OK？ 你哋睇咗2段片，第1段片、第2段片直接有啲咩想法 ？OK？ 唔需定受咗當然我唔知你係咪受咗 Alvin 嘅引導啦嚇。咁如果係咁嘗試可以根據自己睇到2段片湧現出嚟嘅想法去發言 ，OK？ 係。好，第1段片嗰度，佢起初咧就唔肯讓座嘅原因就係話
指下自己個肚腩，就代表自己都大肚。咁呢個咧好明顯個大肚個定義咧，佢哋兩個即係同一般人唔同啦。係咯，就係成日都諗埋晒呢啲嘢啦。係啊。係啦。係啊 ，OK。然後第二個定義咧，佢就話俾人打傷咗啦，咁佢自己都傷殘啦咁樣咯。呢個就唔知係咪卡通片漫畫化啦，我諗冇呢件事啦，係咯。佢兩個唔讓座嘅原因啊？唔讓座嘅原因或者理由啦，係咪？應該呢個情況，我哋用現代思考方法學現代邏輯嘅所以呢個似乎係理由分種到啦，係嘛？好啦，堅就發現就係佢呢個主人喺第一段片主人翁呢個年輕人就不讓座啦，佢嘅行為就不讓座，咁佢嘅理由咁OK。咁啊，你哋有冇再一啲另外啲想法？Alvin咧有冇啲咩想法？我覺得其實一開始呢個讓座嘅呢個規矩咧都好有問題嘅，其實佢嘅設立係因為如果一樣嘢係道德倫理嘅話，咁樣佢有啲嘢咧唔需要去話俾你聽，你係道德嘅話就作為一個人你就應該要去做噶嘛。但係如果你將佢變咗legalize咗嘅話，咁就會變咗一條死嘅規條。但係問題係一條死嘅規條喺一個現實情況裏邊係唔係完全 applicable 噶嘛？即係你見到嗰啲人，即係佢哋即係對同一樣規例，你都見到佢其實有唔同嘅詮釋啦咁樣。仲有就係、即係有啲人會恃住自己嗱，而家有條咁嘅法例啦，咁咧你就一定讓座俾我咁樣。咁即係佢哋嘅心態就係話即係覺得自己好似好有特權咁樣佢哋就即係我覺得反而成件好事變到壞事啦咁樣就。OK 嗱 Alvin 咧就提到啦讓座啦，而家係一個規則，一個規條，你用規條嘅個意思差唔多，規條、規則、律則、規律。OK 讓座咧就一個規律，一個律則，律則 OK。咁但係咧 Alvin 就再進一步區分就道德同埋法律喎。區分道德律則同埋法律律則喎 OK。咁Alvin 進一步講啦，就讓座作為一個律則咧，應該係道德律則嚟嘅。道德律則咧 Alvin 進一步認為道德律則咧就唔應該將佢變成法律律則喎。變成咗法律律則之後咧，咁就有一啲可能嘅一啲係後果出嚟啦。咁Alvin都做得唔上。好啦，咁我唔知大家係咪受咗Alvin最初嘅發言讓座呢個名稱嘅引導。咁你哋幾位都發言啦，有冇進一步補充啊？如果唔受呢個最開始呢個Alvin第一個答案讓座去引導，你試下你哋會仲睇兩段片有啲咩諗到？講讓座，咁咪講第一段片咧，佢點解個題目要用英文嚟寫啦？第二段片咧，點解叫港女咯？嗱，個題目仲有港女呢個字眼，嗱唔講讓座就仲有呢啲。OK，呢啲都係一啲好有趣嘅課題。OK，不過好同我哋今晚嘅課題唔係直接相關啊。咁你都可以見到啊，一段片可以從好多唔同觀點角度去做讀解嘅，或者去做分析啊。好啦，我哋回到翻我哋今日主題啊，大家有冇啲咩補充啊？我諗起一樣嘢，就咁如果要頭先阿 Alvin 講起道呢個律則啦，咁如果計律則就係嗰個位應該邊個坐，係邊個上嚟先，邊個即係先到先得，邊個坐先就係邊個咁。即係如果揸正計正嚟講啊，係咁樣嘅。但係我讓佢咧咁，
本身你坐係一個權利啊，你將你嘅權利讓出嚟，究竟係人情啊還是道理咧？咁啊兩樣嘢係唔同嘅。如果係人情咧，即係可讓可唔讓；道理咧就話你唔讓咧，就好似係欠咗佢啊咁，即係你係OK， 好，咁咧就即係而家進一步啦，就阿 Raymond 進一步就去接住阿 Alvin 剛才話題，就啲好深入嘅啦律則。咁我哋定咗條律則，即係道德律則，甚至係法律律則。咁呢幾個法律律則我哋點做？咁但係咁做咧有啲後果。咁同道德律則嘅差別。好，咁大家冇啲補充。原本讓座咧，個含義係應該係個強者讓俾一個弱者啊嘛，但係從呢個段片咧，好似睇得出係原本企喺度，佢好似佢需要俾人幫助個位，而家變咗其實佢係強者喎，佢係要求原本有個人要讓個位俾佢，但係嗰個位係應該係即係先到先得，係應該佢哋應該從佔有呢個位置嘅，但係佢啊。咁 Andrew 你係講緊第一段片啊嘛，係嘛？係啊。哦，咁當然第一段片係卡通片嚟嘅，咁喺個對決裏邊咁就落到個老人家打贏咗咁啦，咁sorry，咁Raymond 打，咁呢個其實佢先係強者啊，等。OK， 咁都冇乜所謂喎，呢啲技術細節嘅，但係大家有冇而家去住啊？你哋4位法官員啊，你哋發言都有個唔同點喎。你哋4位發言都有個唔同點喎。有個睇倫理學咧，道德哲學上面非常重要嘅。兩段片都我問你哋，你對兩段片咧表達啲內容，你哋話有想法。咁跟住率先Alvin 第一段片爆出咗讓座呢個名詞之後，咁跟住 Raymond 同埋 Andrew 好似就讓座説話。跟住堅點就讓座説話。咁Alvin 進一步咧就住讓座呢個行為。讓咗個行為，咁呢個行為係根據一啲係律則嘅，咁就住呢個行為，再根據律則去發言啦。咁跟住 Raymond 又進一步啦，又做啲補充，又針對律則。咁大家可唔可以總結到你哋4位嘅發言嘅共通點？我係好老土嘅，睇咗兩段片，呢兩段片所表達嘅內容，有啲咩想法？你哋講出嚟嘅就係你嘅第一感啊！心底裏都係覺得應該讓座咯。係心底裏覺得應該讓座 ，OK。你哋有冇發覺你哋都係共通點啊？你哋就住呢兩段片所表達嘅，你哋所講嘅係咩啊？你哋所講嘅主題係咩啊？道德咯。聽唔懂啊！你哋做咗啲判斷，嗰啲句子個主詞係咩啊？個語法文法主詞係咩啊？好啦，首先就阿 Raymond 同埋阿 Andrew， 你哋第一次發言嘅時候，你哋雖然講到呢句話，但係基本上你講緊乜嘢？明唔明我問題啊？唔係，我講嘅主詞應該唔應該就係 predicate 㗎啦，就係個謂詞嘅係咪？得唔得？接近㗎啦，即係你哋你哋所講嗰番話嗰個，如果將佢個主詞咪嗰個坐嗰個人咯，讓嗰個人咯。Raymond 而家答咗你，我主詞係讓嗰人，而家我哋又開始有啲得意啦。我一齊 Raymond 同埋大家另外3位就Raymond 第一番發言講嘅話，佢嘅主要論述嗰個將佢講成嘅，即係佢主要嘅意思將佢講成句話。咁嗰句話嗰個文化主詞係咩啊 ？Raymond 而家話係嗰個讓座嗰人，即係第一段話就係嗰個年輕人，第一段片就係個年輕人，第二段片就係嗰兩個港女。第
但係我哋一齊諗翻下 Raymond 第一段講嘅話 ，Raymond 係針對個人講話定係針對個讓座？動機、自發性、理由、律質。係嗱，但係呢啲都可以擺 predicate 嗰邊。係啊。係嘛？佢讓座嘅動機係乜？佢讓座係有啲睇咩動機？睇下讓座咧係咪自發？係嘛？第一段發言咧就有 Raymond 咧就講佢讓座讓座基本上都係應該嘅，但係咧就係要睇佢動機嘅，唔可以一概而論。咁啊，阿 Andrew 啦，讓座係咪道德咧，亦都要睇下佢啦，係咪應該咧都要睇佢係咪自發咁係咪？好明顯啦，你哋兩位第一次發言嗰個主持人邊啊？係嗰個人啦，定係動機？人動機係個 predicate。被讓嗰個人。其實好清楚嘅咯喎，讓座的動機是什麼什麼？咁啊係啊，可能我問得唔準確，一直就呢句話嚟講，讓座的動機的確係個人嘅生存嘅。咁啊，讓座的但係唔係喎，應該咁講法。阿 Raymond 佢話，讓座一般而言是應該的，但不可一概而論，因為要視乎佢動機啊，應該係咁嘅。如果你話係咁嘅話，實際上阿 Raymond 係講緊乜嘢㗎？咁啊Andrew 咧就讓座啦，都我幫你補充啦，你唔好講出嚟。讓座都係一般嚟講都係應該嘅，道德嘅，但係亦都要睇下讓座嘅係咪自發嘅喎。如果係自發咧，就係點點點；如果唔自發，點點點啦。嗱，你哋兩位嘅第一次發言都係咁嘅，所以其實你哋兩位咧基本上講緊咩？個行為。冇錯，咩行為啊？就讓座行為咯。但係跟住喺我再問下之後 ，Raymond 就會講咗，我係講緊嗰個人。但係而家 Raymond 同埋大家幾位朋友都發覺到啊，其實係有差別嘅。你哋大家幾位嘅發言啦，都係講緊咁樣讓座，唔係 Andrew 係嘛？你睇翻發言就咁啊，讓座咧就你嘅意思咧，你冇講出嚟啦，你接住阿 Raymond 講，咁啊 Raymond 就用咗應該同道德嘅。讓座應該係道德嘅，唔可以一概而論。我要睇下佢動機。Andrew 咧就大概係讓座應該有道德嘅，嗰個都唔可以一概而論。要睇下佢係咪自發，係嘛？咁好明顯我哋講嘅讓座喎，即係行為啦，係咪？你哋講嘅行為嗰啲行為模式喎，佢話呢個個別行為或者一類行為就讓座，係咪？咁阿堅嘅回答都係講呢啲行為喎。咁 Alvin 嘅回答啦。其實都係講行為嘅喎，但係再深入啲啦，行為嘅論質，係咪？我做咗行為出嚟，或者做咗一類行為出嚟，咁咧就會根據啲律質嘅，係咪 ？Alvin 你嘅第一番發言係咁嘅喎，係嘛？咁你進一步區分道德律質同法律律質喎。好啦，咁啊講律質就係乜嘢啲律質咧？就係行為啲律質，係咪？所以基本上都係講行為嘅喎。但係到我頭先一再問大家嘅時候 ，Raymond 就話：我係講緊嗰個人喎，嗰個主角。但係其實你個發言係冇講呢個人，冇講個主角㗎。睇咗兩段片，有冇在座嘅朋友？你嘅直感就係呢兩個港女冇禮貌，呢個港女咧就總之係唔好啊，或者個卡通片嘅嗰個小男生係呢個冇禮貌啊，呢個唔好嘅咁啊！你有冇呢個想法？所以我就希望，如果你哋唔好受到啊 Alvin 喺講完睇完第一段片之後，問你哋 Alvin 爆出嚟嘅讓座呢個引導，你哋有冇？你哋睇到佢有冇一個感覺？因為講俾唔掂喎，做人唔得喎，冇禮貌喎，等有冇？梗有。喂，唔使你有就有，冇就冇，唔需要敷衍我嘅。有冇啊？你有定冇？定係唔清楚？冇。冇感覺啦，係咪？Andrew 就冇啦，我完全只係講行為啊。咁啊 Raymond 有少少係咪？不過可能就受咗第一個答案嘅引導啦，一開始已經講咗個讓座啦，係咪？咁啊，阿堅有，但係其實就唔係好清楚個情況嘅。
OK。片面支持係啊，啦。咁啊 Alvin 咧？冇。冇啊，完全冇係咪？好啦，咁啊，好恭喜大家嚇，大家係現代人，咁啊用咗現代嘅思路係咪？因為集中呢個行為上邊啦。咁啊就我哋今晚咧就稍微介紹下啦，尤其是因為人又唔多添，我講得簡單啲咁啊，我哋應該可以多少時間互動下啦。我準備嘅內容其實就應該點講法啦？個題材我都好清楚㗎啦，但係究竟即係要講得乜啦？如果要講就內容太多 ，Aristotle、Kant 嘅學説係咪？但我似乎我唔準備講學説內容，我講太多。OK，咁我哋集中下睇下古代倫理學同現代倫理學，或者現代所謂道德哲學呢一啲基本立場嘅差別啦。我哋發覺啦，我哋現代嘅倫理學啦。現代嘅意思即係17世紀開始嘅，我哋西方我哋講西方，17到19世紀開始，咁或者我哋唔緊要啦，我哋講少少即係睇少少詞都好嘅，所謂 ethics， 咁但係其實希臘字咧，或者可以稍微我哋先生稍微演繹 ，OK， 咁我哋整嘅。短音嘅 ethos 或者長音嘅 ethos，OK， 其實原來意思都係風俗習慣 ，OK， 行為方式模式 ，OK， 咁啊呢個剛才個短音嘅長音就可以加埋就係個住所，你基本上都係風俗習慣 custom habit， 咁再加上 custom habit 嗰個由之發出嚟嘅個品格。character，OK， 咁啊，所以見到其實咧，古代咧呢個所謂 etiquette 啊 ethics 其實係研究風俗習慣同埋由之發出嚟嘅品格嘅學問 ，OK， 佢個品格研究人嘅品格嘅學問嚟，其實咁。咁至於我哋現代所謂 moral philosophy， 咁啊拉丁文咧就 morals。咁其實個意思都係風俗習慣 custom habit， 亦都有品格嘅意思嘅 character， 但係咧就已經加入咗意志嗰個意思喺裏面啦。With the meaning of the will character， 特別係就住意志，OK。咁啊呢個拉丁文嘅所謂 philosophia moralis， 即係等於希臘或者 ethics 啦 ，moral philosophy 啦。咁其實都係研究個風俗習慣同品格 ，OK， 但係個品格已經就住個 will 嚟講嘅 ，OK。嗱咁呢個咧，我哋現代人咧頭先頭先Raymond 就率先喺第一番發言裏面用道德呢個字啦。其實道德嘅就好籠統㗎，係嘛？我哋當我哋用哲學比較日常思考同哲學思考咧，我哋發現係哲學思考更為具體嘅。哲學思考抽象，哲學思考係具體過日常語言啲日常思考。日常思考我哋往往都用咗好多字眼喺度飛嚟飛去係咪？其實道德呢個詞係籠統啦。我哋咧唔可以話呢個詞冇意思嘅，呢個詞有意思嘅。同埋我哋好典型啲現代人咧用呢個詞嘅時候有一定嘅意思嘅。當然唔係每個都係學者，唔係每一個都係道德哲學家，唔會好準確講出嚟，但係大概有一個共同或者有一個相似嘅意思嘅。但係嗰意思又好籠統啊，咁我哋最好討論時候用啲好具體嘅詞代替咗啲咁嘅詞。嗱咁啊，我哋頭先喺嗰個兩段短片咧，我咧就同大家俾大家做少少呢個思想練習。咁啊，我想帶出咧，就係我哋評論人類嘅活動。因為人類有好多活動啊。咁我哋呢度咧就借用 Aristotle 嘅講法啦，人類活動大分做3種啦，一種 Aristotle 叫做 theoria， 咁呢種咧就唔係 theory 啊，唔係現代咗理論，因為同漢有關。深切嘅呢個
觀察，就關注。OK，其實係呢個詞本身嘅意思同呢個語言啊，同論冇關係，同學有關。好啦，咁啊，呢個第一組就呢個所謂呢個觀照、關注 OK。咁呢度蘇圖心目中呢啲活動。呢啲活動梗係有所活動所涉及嘅東西啦。呢個活動所涉及嘅東西就係一啲係 ideas 咯，OK。譬如數學啦，譬如數學就係一種 theory 啦。咁啊，譬如哲學啦，哲學一種 theory ，OK。數學研究數字，研究形狀 ，OK。好啦，咁啊哲學就研究啦，哲學確切研究咁啊就算 Aristotle 或Plato 呢個講法都唔同 ，OK。大概。唔係柏拉圖意思 ideas 好籠統講下啲 ideas。好咁啊，另一種人類嘅活動咧就係poiesis， 咁呢個都唔係話現代嗰個詩咁嘅詩學嚟㗎嘛，呢個咧係睇製造 ，OK，production，OK，咁呢個咧大概咧就係咧係咁呢種活動，但如果第一種活動就係所涉及嘅就係所謂啲思想嘅 ideas，OK，咁第二種活動所涉及嘅就係物件 ，OK。咁 poiesis 譬如係呢個木工就係一種 poiesis 啦。木工咧就要做啲乜嘅啦？就用木材去做啲用品出嚟啦。OK， 用木材去做床啊，用木材去做燈啊等。OK， 好啦，咁啊第三種。咁啊，呢度有一種人類活動，咁樣活動啦，咁樣一種活動總係有個活動所涉及㗎嘛。咁樣涉及就係人事啊。Praxis 就係人與人相處 ，OK。好啦，三種活動，咁啊呢個啦，咁我哋嘅英文都有 praxis 呢個字嘅，不過小公司通常用 practice，OK。好啦，咁啊我哋一般叫實踐咁啦，其實都係行為、行動、行為、做、行為 ，OK。好啦，咁我哋都係用翻啲貼切啲嘅語。OK， 關於行為嘅理論 ，OK， 咁啊喺呢個西方嘅思想史上，其實關於行為嘅理論咧，咁啊尤其英語界就可以做一個區分啊，就係呢個 virtue ethics 同埋 rule ethics。一般 virtue 翻譯做德性，咁亦都有學者有唔同翻譯嘅，我就傾過翻譯做品德 ，OK， 品德倫理學。個 rule ethics，rule 就用因為呢個區分主要係英語界講出嚟嘅 rule 呢字，康德本人咧就用個 law，OK， 咁咧就都係折中啲啦，我就講律則好啲 ，OK， 對一般就講規則啊 rule 規則倫理學 ，OK， 律則倫理學 ，OK， 嗱咁樣啦現代嗰個倫理學即係道德哲學啊，我哋已經講過道德咧，其實現代人有一般嘅想法，有雖然呢個詞係好籠統啊，好個抽象名詞，咁啊唔係每個人都最準確講得出嚟咩意思啊，可能我都講唔出。咁但係咧都一般嘅現代人用道德呢個詞都有大概有啲類似意思嘅，但係呢個意思啊就好難嘅意思。咁啊行為，現代嘅倫理學、律則倫理學、道德哲學，其實最基礎嘅行為咧就係咩啊？sorry， 應該話sorry， 我講得講漏咗，係最原初嘅問題咩啊？現代倫理學要解決咩問題啊？呢度有啲啦，讀過少少嘅，係咪？所以回想下自己讀過嘅東西，譬如康德倫理學。康德道德哲學要解答咩問題啊？其中一個原初問題，其中一個基源問題，
咁我問大家好似答唔到係咪？呢度有冇朋友試過康德哲學㗎？我知道最少有一個，你哋有冇試過康德嘅道德哲學？其實我都唔係識好多嘅。唔緊要，冇話你識好多，你識好多你嚟闖嗰位，請你繼續點講。好啦，我問你啊，嗱，康德嘅道德，如果我哋簡化啲啊，而家兩個問題俾你哋揀，咁啊，同埋我而家問嘅就係康德道德哲學要解答嘅其中一個基源問題，一個開始問題咩問題咧？係以下兩個嘅邊個啦？一個就係 What is a good man？ 什麼是一個好人？一個就係 What is right action？ 呢個時候個 right 就係 morally right，OK？What is a right action？ 好啦，而家兩個問題 ，What is a good man？ 什麼是好人 ？What is a right action？ 什麼是正確的行為？再準確啲講，就什麼是道德正確的行為？好啦，咁以你哋對譬如對康德道德哲學嘅，如果有涉獵嘅話咧，咁你都要特別幫我啦。你認為康德嘅道德哲學，我話只能夠二選一啫。佢兩個問題裏面邊個先會係康德道德哲學嘅其中一個開始嘅問題，其中一個基本問題咧？什麼是好人？什麼是正確的道德行為？什麼是道德正確的行為 What is the right action？ 康德嘅道德哲學要解決 what is the right action？OK？呢個開始嘅問題啦，咁啊再進一步就要界定點個 right 啊，點叫嘅 action is right 係咪？咁啊等跟個發展落去係咪？咁啊，我哋今日呢個課題咧，其實好籠統咁，但係如果咁講咧，大家好似不着邊際，所以點講好咧？稍為我哋希望睇下籠統與呢個細緻之間來回往返啦。好啦，現代嗰個世界觀啦，我哋現代成日都講話呢個影響人類，即係呢個300-400年前有個叫咩革命啊？300-400年前嘅西方歐洲工業革命，嗰個革命做出個工業出嚟㗎。但係工業革命就用咩做？本來就係用啲好人手製作嘅東西去耕種，但係所謂工業革命就用咗咩？跟住可以機械係啦，即係科技啦，係咪？科技使用科技去生產係咪？工業革命，但係科技嘅理論基礎係咩啊？科學啊，係啊，科學啊，佢其實再比喺工業革命之前，工業革命就可以叫佢個科技革命啦，係咪？咁就要科學革命㗎嘛，係咪？咁啊。咁其實呢個現代西方咧嘅呢個脫離咗呢個中古時代嘅一個世界觀啦，就係呢個科學嘅世界觀，科學嘅世界觀。科學嘅世界觀啦，我哋呢度呢個，我記得我以往喺人民學會做嗰個演講講呢個世界觀，我哋今日略為提大家根據少少常識再再加上我少少提示，希望可以了解到少少。嗱咁你個現代嘅世界觀嗰個，即係呢個所謂唔好講世界係宇宙係咪？呢個係宇宙啊，因為宇宙，呢個宇宙係佢嘅 being 需唔需係唔係依代於人㗎？冇啊，冇咗人都有啲宇宙係咪？咁呢個宇宙嘅真實，呢個宇宙嘅真實係我哋係要可以用啲咩去表達去捕捉佢㗎？牛頓咁樣，大家唔係一定要物理學家啦，不過應該啲常識係咪？牛頓咁提出個咩理論啊？今日我哋唔需要拘謹係咪？尤其人有少啲機器㗎嘛。牛頓3個力學定律啊嘛。係啊，提出呢個萬有引力定律啦，係咪？咁啊，嗰啲定律係用咩方式表達出嚟㗎？數學。冇錯啦，係非常好啦，係咪？
嘅呢個科學嘅世界觀咧，就係呢個宇宙其實係嘅真相啦，係啲咩？個真相係啲咩性質嘅 ？F 等於 ma 係咪？跟住你講好多條，可以三大定律第一條係咪？咁啊，基本上宇宙嘅真相就係即係宇宙嘅真相係啲咩？係一啲咩性質嘅東西啊？係咪數學性嘅東西啊？力就等於質量乘加速度啊嘛。本來一種好感性嘅感覺嘅呢個東西，而家變咗做咩啊？質量乘加速度啊嘛。質量乘加速度係咪啲感覺定係啲數量嚟㗎？數量嚟㗎嘛。現代嘅世界觀就科學世界觀啊。科學世界觀咧就有一個就係認為呢個宇宙啦嘅真實係數學性㗎嘛，係咪？咁相應而家就咩叫知識啊 ？F 等於 ma 係咪知識啊？對牛頓嚟講係咪知識啊 ？F 等於 ma， 力等於質量乘加速度係咪知識啊？係啊，即係相應而言，知識就係用咩？係宇宙嘅真實，宇宙嘅真相就係數學性的。咁知識咧，亦都係咩啊 ？F 等於 ma 就係知識係咪？咁啊打你一下啊！呢個叫力，呢啲係咪叫知識啊？呢啲係咪知識啊？呢啲唔係知識啊嘛，知識係就算宇宙嘅真實真相係數學性的啦。咁啊，知識亦都係咩啊？知識亦都係數學性㗎啦，係咪 ？OK，嗱咁樣我做咗一個咁樣嘅，即係喺呢個科學革命之下咧，我做出咗一個咁樣嘅世界觀咁嘅知識觀出嚟喎，係咪？嗰個世界呢個宇宙咧就係數學性嘅，咁啊知識咧真正嘅知識，你打你一下感受到呢啲好籠統嘅，好嚴格嚟講唔叫知識啊嘛。咁咧就知識咧嚴格知識都數學性嘅。好啦，如果咁樣出咗嚟之後咧，數學性嘅東西啦，就我而家先問啊，頭先開始問咗呢啲數學性嘅東西就取唔取決於人啊？依唔依代於人啊？唔依代啊嘛，即係呢個宇宙嘅真相同埋知識啦，係咪依代於人啦？唔係啦，係咪？咁呢度出咗一個我哋現代人成日用嘅一對術語就係主觀客觀。咁啊，知宇宙嘅真相係客觀定主觀啊？客觀係咪？知識係主觀定客觀啦？亦都客觀係咪 ？OK。咁但係我哋的確無可否嗱，呢個就係自然科學世界觀，現代嘅自然科學世界觀係咪？啊，哲學家不滿足於此嘅，哲學家總係要打破三問到篤啊，曾經究底係咪？但係係咪我哋的確會譬如如果你根據呢個古典物理學，顏色係咩嚟㗎？顏色係光嘅反射，波。光波係咪？顏色光波係咪？你而家見到啲瓶水嗰個瓶蓋係藍色係咪？但係根據大家學嘅初中或者高中學嘅呢個係古典物理學，話俾你聽呢個其實係咩嚟㗎？光波係咪？咁啊藍色同紅色有咩唔同啊？係點樣分到藍同紅㗎？點分嘅？波長。係啊，有波長啊、波幅啊等等係咪？係咪？嗰啲係咪全部數學性嘅？係咪？但係我哋無可否認，我係見到藍色㗎嘛，你係唔見藍色啊？呢個嘢你可唔可以否認佢冇啊？即係呢個咁樣嘅，你見到咪藍色？個藍色呈現你感知到藍色，你我可唔可以否認呢個情況？話呢個情況冇㗎，唔得㗎嘛，係有啊，係咪？但係科學家就話呢個係咪真實啊？真實嘅藍色係嗰個用啲數學性界定嗰個波係咪 ？OK， 但係我哋的確係有啲咁嘅嘢㗎嘛 ，OK， 咁呢啲咪變咗主觀啦係咪？即係呢都係有嘅，但係佢唔係真係屬於個客觀嘅世界咁係咪？好啊，咁呢個係嘅咁呢個係關於 sensation 呢個感覺經驗係咪？咁另外就譬如美醜嗰啲啦。好啦，你見到個大美人，俾個例子我你覺得邊個一個美人？都唔好講得咁通俗啦，算啦，我哋講翻啲正經事啦。好啦，譬如見到一件蛋糕咁樣，呢個西洋蛋糕整得個樣子好靚啊！
顏色配搭啊，跟住考落去嘅質感等等等等，係咪？但係問題係顏色同埋質感呢啲係主觀客觀嘅。主觀啊嘛，如果根據科學觀咧，呢個實際上嗰嚿嘢有冇所謂顏色，有冇所謂質感？冇啊！我進一步，你再講話呢鏡頭都好靚，咁啊靚，話呢鏡頭冇咁靚，呢件靚啲咁咯。咁呢個靚係主觀客觀㗎，好多係咪？所以我哋而家簡單講得啦。畢竟呢個啲演講唔係追求學術準確性，我哋唔係喺呢度要 justify， 要 prove， 要 demonstrate，OK？引起你興趣啊！你如果進一步去閲讀咁，就已經好足夠。好啦，咁籠統嚟講咧，就係呢個現代嘅科學觀之下啦，造就咗一個所謂呢個係數理性嘅宇宙啦，係咪？宇宙嘅真相數理性嘅，亦都造就咗一個所謂數理性嘅知識，係咪？知識真正嘅知識係數理性 ，OK？咁呢啲就所謂客觀嘅，就不以待於人係咪？咁但係的確我哋呢個宇宙裏面咧，即係宇宙人生咧，總係有啲嘢係唔係淨係咁係咪？咁嗰啲咧就其中一種好典型就係超感官知覺啦，係咪？眼睇到顏色啦，鼻聞到嘅氣味啦，係咪？耳聽到個聲音啦，舌頭品嚐到味道啦，或者用手腳去觸碰個觸感啦，係咪？咁呢啲咧就呢個係另一類啊，另一類就係我哋一般現代人所謂 value 嗰兩類啦，美醜善惡係咪？呢啲都係嗰個東西佢都冇㗎，咁呢啲係主觀嘅。嗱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出咗嚟咧，出咗一個係呢個咁嘅世界觀出嚟咧，我哋咧對個 is 咧就有咗個了解 is 咧就係用另一個講法或者用引入另一個字咧就係is factually is。is 咧就變咗係OK，咁如果好準確咁講，佢係 mathematical 嘅應該係 OK。我哋一般人講就係 is factually is 嘅，咁咧就呢個所謂 factually 如果學術性講準確啲係 mathematical 嚟嘅 OK。好啦，咁但係咧就人類裏邊總係仲有啲嘢咧就同呢個相反嘅喎，咁啊呢個咧所謂 fact 咁我哋有所謂 fact 係咪？咁但係咧仲有啲所謂 value。咁 value 就好多㗎，有我哋現代人個區分之下變咗就美醜咁係一種 value 係咪？呢種就我諗叫咩？喺現代區分之下係屬於咩？叫咩 value 啊 ？aesthetic 嘅 value 係咪？咁啊道德正確與否咁啊都係種 value 啊，屬於咩叫咩 value 啊 ？moral value 係咪 ？OK，我哋有個 facts 同 value 嘅相對係咪？咁啊就我哋而家，因為今日我哋主要就講，我哋唔係講美學，亦都唔係講其他嘅 value， 咁我哋集中喺所謂 morality。有呢個 ought to 係嘛 ought， 或者呢個所謂 should，OK。咁啊，我記得我自己本人喺剛入大學嘅時候，一年班長陳達老師嘅堂，亦都陳達老師課堂問你啊，好。你事實上我唔好記得啦，好多年前大概都差唔多嘅。你事實上孝唔孝順同你應唔應該孝順有個邏輯關係㗎。你事實上孝順唔孝順，能夠推論到你應該或者唔應該孝順啦？推唔到喎。你應該或者唔應該孝順，能否推論到你事實上是孝順或者不孝順啦？你應該或者不應該孝順，是否能夠推論到你事實上是否孝順啦？都唔得啦，係咪？咁呢啲東西係自命嘅喎，係嘛？兩位同唔同意啊？呢邊同唔同意啊？你事實上有冇做一件事同你應該做一件事冇邏輯關係嘅喎？前者推論唔到後者喎，後者推論唔到前者係咪？或者你事實上係咪一種狀態？你嘅靈魂，你嘅生命係咪一種狀態？同你嘅靈魂係咪應該係呢種狀態？都好似推論唔到，矛盾相知係咪？好啦，呢啲對我哋現代人係自明嘅。我哋都記得到當剛開始喺大學嘅後哲學嘅時候，當老師提到呢啲都好似係唔需要論證嘅，係咪 self-evident？ 但係隨住哲學嘅學習咧，發覺咧其實有啲所謂 evidence嘅東西啦，
佢都有佢歷史性嘅喎。就喺我哋現代人呢個思想之下咧，呢度 evidence 嘅。因為我哋現代人嘅 is 咧就 factually is，OK，factually is。咁啊，所以 factually is 同埋 ought 就有個唔同領域嚟嘅 ，is 就推論到 ought 亦都推論到 is，OK。咁但係啦，就其實呢個即係啲歷史前面裏邊係一啲預設之下，咁呢好多預設嘅，嗰啲預設一前條寫出嚟好多 ，OK。咁啊，就有啲預設將佢集合埋一齊，我哋可以俾籠統啲嘅名稱，就係呢個我哋頭先提及過嗰個數理宇宙觀、數理知識觀。OK， 喺個數理宇宙觀、數理知識觀之下咧，有個領域叫 is， 有個領域叫 being。OK， 咁呢個領域咧，佢最主要嘅特性係咩啊？講咁多次，數學性 OK， 由此咧就係客觀主觀啊。客觀 OK， 有啦，不依賴於人 OK。好啦，咁啊，咁但係我哋人生裏邊咧有啲係感官知覺領域啦，咁啊亦都有啲係所謂價值領域啦。咁所以呢個 being 同 value 嘅區分都現代嘅出嚟 OK， 古代冇呢個區分。好啦，咁啊，剛才大家睇嗰兩段片裏邊，大家都好自然咁啊，就集中咗喺呢個係講嘅行為啦，冇代表現代人嘅思路喎。但係其實我哋可以試下諗下。有啲朋友最近將讀書會，可能都我喺讀書會度提過呢個例子有㗎嘛，但無妨再重新諗一次，有啲好活潑啲啊。好朋友同朋友係咪同一樣？程度上嘅分別咯。程度上分別，我話 Raymond 講程度上分別，點樣程度上分別法啊？即係交情深淺嘅問題咯，即係。好啊，咁即係準確啲講咯喎。Raymond 即係你認為好朋友同朋友唔一樣嘅喎。係咪？交情好深嗰啲叫好朋友，交情好淺嗰啲泛泛而談嘅朋友係咪？有冇其他朋友其他想法？朋友同好朋友。做好朋友，即係喺入邊。好朋友就包括喺朋友裏邊係咪？係好朋友就係朋友，但係朋友唔係啲好朋友，係咪？好啦，咁但係你兩位最近都跟我書讀書會喎，應該我哋都會好似，雖然我哋所謂靠緊文本，但係好啊，即係涉及到相關嘅東西，我都會得，我記得提過。點啊？好朋友同朋友係咪唔同啊？有共同點嘅，但係唔同咯。大家認為唔同係嘛？大家都認為好朋友係即係首先有即朋友係一個大嘅種，裏邊有一類好朋友係咪？分到好朋友同埋冇咁好嘅朋友係咪咁？古希臘嗰陣時嘅用字方法咧，朋友就已經包括係一定係好㗎啦，係咪咁嘅？咁啊，啲阿堅咧最近咧又喺度讀書嗰度學到啲嘢係咪？有冇睇過啲咩？譬如啲電視劇啊，裏面有啲咁嘅對白，或者你喺你自己本人嘅人生電視劇裏面咧，自己講過或者人哋對你講過以下嘅話，枉我視你為朋友，你咁樣對我，原來你唔係朋友。有冇啲咁啊？聽過啲話，講過啲話，無論係電視劇或者係你自己人生嘅真實電視劇。有你喺背後督我背脊，喺背後撐我後台，枉我哋當你係 friend。有冇聽過啲咁嘅話？冇聽過，有冇自己講過啦？冇，但係有冇睇過電視劇有啲對關於電視劇角色嘅呢個？就算冇都好，但係你係咪想像到啊？我頭先咁嘅呢啲話咧，does it make sense？講啲話呢啲話係語無倫次嘅話，定係都係 make sense 嘅話嚟㗎？多啲 interaction， 唔好咁害羞或者咁激昂。我聽講嗰啲話，不管係你現實人生有冇遇過，係咪適用？但係我講啲話係咪 make sense 㗎？有咩話我頭先講啲係語無倫次啊？咩係咪 does it make sense？ 係咪有意思啊？我要確認下先，大家好似如果有疑惑嘅話要表達。好啊！我哋句話係咁，你喺背後撐我後台，喺背後督我背脊，枉
我仲視你係朋友，呢句話係咪 make sense 啊？唔 make sense 啊？而家有朋友顯示呢句話唔 make sense 喎，應該講下先。咁你如果個行族係當佢係朋友嘅話，咁你又唔會詮釋佢嗰個行為係對你有敵意嘅。咁呢個就再深入少少啦。我哋搞清楚先。而家 A 對住 B 講，好啊！我哋個故事咧就我哋個例子係咁啊。就阿 A 咧就一直視阿 B 係朋友，咁啊後來發覺阿 B 喺阿 A 背後咧做咗啲嘢，就撐後台、刀背脊等等。好啦，咁啊阿 A 就爆出對住阿 B 爆出呢句話，你又我哋當你朋友，你喺背後做埋咁多嘢。咁我就問大家，我即係喺呢個例子，喺 A 講呢句話係咪 make sense 嘅？咁而家 Andrew 話呢句話 doesn't make sense。咁你意思係當阿 A 仲係視阿 B 嘅朋友，就唔會對阿 B 咁講嘢。係啦。好嗱，咁啊好得意喎！呢個深一個層次。如果 A 咧真係視阿 B 係朋友嘅話 ，A 就唔會咁講 B 啦，係咪？咁即係當 A 係咁講 B 嘅時候 ，A 就唔視阿 B 係朋友啊，係咪？係咪啊？但係如果咁講嘅時候咧，朋友係咪即係好朋友啊？朋友咧就唔應該好似 A 咁樣講個 B 嘅，好似 A 咁講 B 咧就已經唔係朋友㗎啦，係嘛？你嘅層次深入咗啦，係嘛？所以我哋回覆翻我哋嗰個層次，你嗰個已經係第二層次，對翻第一層次就係朋友咧就唔係好似 A、B 咁對 A 嘅，如果話 B 咁對 A 嗰啲就唔叫朋友㗎啦，係咪啊？當我哋咁講嘢嘅時候咧，好朋友係咪就即是朋友啊？唔好嘅朋友就唔叫朋友㗎啦，係嘛？我發覺其實我哋語言裏邊咧有好多資源嘅，我哋活咗喺現代世界觀裏邊，我哋説話嗰個主流都係現代，表達咗我哋現代嘅思路，但係嗰個語言裏邊咧亦都會有一傳咗啲古代嘅世界觀、古代嘅説話方式嘅。呢個我頭先用嘅呢個例子裏邊所顯示嘅説話方式就係典型嘅古代嘅説話方式。喺Plato、Aristotle 嘅講法裏邊，我認為唔係僅僅西方嘅，古印度、古中國都係咁。OK，所以注意你讀孟子讀下孔孟等等，你見到善惡嗰詞，唔好立刻自動波用咗我哋現代人，我哋現代人受咗現代17世紀以降西方哲學影響所謂嘅道德，所謂嘅道德善惡去擺入去喎。OK， 好啦，不過呢個扯遠咗少少啊，回到翻呢度，我帶出到呢點都幾好啊。咁就咧對古典嘅世界觀，我頭先主要係講我睇個例子，其實例子本身係冇所謂希臘或者中國嘅嚇。咁喺 Plato 嘅 Aristotle 其實好明白表達到呢個想法嘅。當你講係 good friend 就係 friend 就 good friend。咁一理通百理明嘅 good physician 呢個好的醫生，咁個醫生 physician 啦，係咪一樣啊？我哋一般就會覺得係咪一樣？我一般唔會覺得一樣係嘛？我而家生病，喂，邊個醫生好啲嘅？我而家要揾個耳鼻喉專科，邊個好啲？我都會咁講係咪？我一般人會講法好醫生同埋醫生係咪？咁但係如果根據古典嘅思路咧，頭先我有個朋友嘅思路咧就係、如果醫生係斷錯症嘅，佢或者係10次斷症5次斷錯嘅，而斷正確嘅時候咧，佢10次開藥5次開錯嘅。我一般話都係醫生，但唔係好係咪？但係嚴格嚟講係醫生，因為嚴格嚟講啦，我哋係根據乜嘢判斷係醫生嘅？專業。我哋根據嘅係佢有一張 certificate 啫，定係根據佢係有醫學知識啊？嗱，我哋而家一般人會根據咩啊？根據 certificate 定根據醫學知識啊？certificate 啫，我哋而家喺呢個社會裏面係咪咩叫醫生？就係你通過喺某社會裏邊通過某認可嘅一個醫學機構，經過咗學習考試攞到一個簽發嘅一個證書係咪？一般係咁啊嘛，咁我哋都唔會反對呢個講法嘅係咪？但係呢個講法，但係點解呢個人考呢個試攞呢個不合格攞呢個證書，嗰個人考呢個試唔合格就攞唔到證書？咁係我哋係用有冇醫學知識去判斷攞唔攞到證書，定係用有冇
有冇證書去判斷佢有冇呢個知識啊？其實邊種啊？現代人就係有證書就當你有知識咯。但係咁我嘅問題問得唔準確，其實兩者都講得通嘅。係。如果你話啦，係用有冇醫學證書去判斷佢有冇醫學知識啦，呢個時候嗰個所謂同埋調翻轉頭我講，用啦係有冇醫學知識去判斷一個人係應唔應該有證書，係唔同噶嘛，係嘛？當我哋講話我用醫學知識去我用證書去判斷有冇醫學知識啦，咁但係其實你假定佢咩㗎？假定佢當初點樣攞到個證書啊？因為佢有醫學知識。係因為佢有醫學知識啊嘛，你揀佢呢樣嘢啊嘛，所以更為基礎嘅係邊種啊？係有醫學知識，咁就作為一個基礎去發予證書俾佢，定係用見到佢嘅證書跟住去話佢有醫學知識咧？邊個更基礎啊？前者後者？前者係咪？你話見到個證書跟住咧就話係佢有醫學知識，呢個係一個判斷。你假定都係有佢當初有醫學知識先攞證書嘅，咁如果有證書呢個嘢咧，就可以係一個提供咧一定嘅理由俾我相信佢有醫學知識啊嘛，得唔得？係咪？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古典人嘅思路就係咁噶啦。呢個即係對 Plato 啊、Aristotle 嚟講咧，個 X 同埋一個 good X 係佢可能咧係個意思上唔同，但係嗰個指位上一樣。一個 good X 同一個 X 係同一個嘢嚟 ，OK， 可能意思唔同 ，OK。就如果佢有啲 X 唔係 good 嘅話，就即嚴格嚟講就唔係，就唔係佢就唔係 good X 咧，佢就唔係 X 㗎啦 ，OK。咁咧就呢個好醫生又係好醫生同醫生，好農夫同農夫啊，好海員同海員等等，好小提琴手同小提琴手等等咁啊。嗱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區分咧，就古典人咧就認為 good 同埋 being 啦，就係咧係最少喺指位上、喺稱謂上咧係同一嘅。OK， 佢意義上、意思上可能講出嚟都係有唔同，但係佢所個指稱上、指位上同一樣嘢嘅。啲嚴格嚟講咧就唔會有個 X 就唔係 good X， 唔會有個 good X 就唔係 X 嘅。OK， 咁啊但係現代人咧所講嘅呢個但係現代人我哋好容易就冇咁想法啦。咁我籠統講啦，古代咧就係嗰個 being 同埋一個 good 啦，是同有力 ，OK， 咁啊準確少講啦，或者安全少講啦。喺指位上，喺指涉上，喺指稱上。OK， 可能意義上要説明是 X 同埋是 good X 啦，佢意義上可能意思上，我哋唔需要宣稱係佢哋同一 OK， 但係嗰個指稱上 OK， 指位上就同一啦。咁但係喺現代人嚟講咧，根據我哋先嗰個數理世界觀嘅數理知識觀咧，就 is the factually is，OK，being 就 factual 嘅，咁啊準確啲講就 mathematical 嘅，一般講就 factual 嘅。咁但係 value 啦，就同呢個 fact 相對嘅 ，OK，fact 裏邊就冇 value 嘅，係咪 ？OK， 好啦，咁啊，所以呢兩個自然劃分嘅話，咁啊可以見到一個其中一個啦，就喺古典世界觀之下啦。古典即係我哋而家話係現代人，我哋會用咗現代一啲呢啲説話方式嘅，咁啊所以我哋會用 value 呢個字係價值，但係呢啲嘅字呢個字收集嘅意思咧，現代世界觀嘅產物嚟嘅。古典唔會有咁嘅區分 ，being 同 value，OK，being 就 good 就係 being 係指位上 OK， 未必係意思上。咁但係現代人咧就喺個現代嘅世界觀，一個數理世界觀，喺現代嘅知識觀、數理知識觀之下咧，咁就 being 同埋 being 就係 factually being， 再準確啲講就係 mathematical being，knowledge 咧就係 the factual knowledge of factuality，OK。咁準確啲講，亦都 mathematical 嘅。咁樣嘅話咧，就呢個知識咧，呢個所謂 being 咧，就同呢個 value 係節分嘅，相對。好啦，咁啊，我哋咧就再講多點到，嗰樣就差唔多啦，好唔好？咁啊就回到翻我哋剛開始俾大家睇兩條片啦。咁啊，我已經勾説咗啦，就係個行為同埋嗰個
品格嘅區分啊！大家咧好明顯活咗現代世界觀之下，你哋嗰個想法直接就去講緊行為啦。讓座點點點點，讓座應該定唔應該？咁大家已經用咗 should 變咗 ought 嘅詞啦，係咪？咁啊就跟住進一步啦 Alvin 呢啲讀過少少康德哲學㗎啦，咁啊就再進一步深入啦，就要一個做一個行為，一類行為背後咧就會有啲律則嘅。咁啊跟住 Alvin 就涉及到提到嗰啲律則，咁啊Raymond 即係又進一步有啲補充咁樣。冇錯啦，當我哋嗰個重點嘅行為上面啦，咁自然我哋問呢點叫個道德正確嘅行為啦。咁我哋需要啲律則去界定佢啦。你嘅 capital 律則，等我講，等我能夠 justify 我呢個行為 morally right，OK？又去俾個律則我，等我可以 justify 呢個行為 morally wrong。咁我哋需要律則。咁康德就講得再準確啲嘅 ，OK？ 嗱咁啊呢種嘅思路其實係圈啦，就已經係第一個，係咪真係第一個啦？如果講道德哲學嘅顯著嘅係第一個啦，我唔排除可能有啲人早過少少有講過類似嘢嘅。咁啊圈咧就喺個佢講所謂道德哲學嘅作品裏邊有一段好有名啊，第一次點出就 is 同埋 ought 區分啊。當咧呢啲一啲古代嘅一啲係講道德哲學嘅哲學系統咧，一路講一大堆嘢啫。但我哋注意喎，佢哋我發覺經常都係講 is 嘅喎，嗰個 copulation is 喎 ，S is B 講一大堆，但係突然間跳出去 ought，OK？ 咁啊呢個跳唔到喎 ，is 就跳唔到 ought 喎，得唔得啊？從你是孝順或者不孝順就推論唔到啊！你已經比較孝順嘅喎 ，OK？ 從你是in fact 就係你送父親節送條呔俾你父親，就亦都推論唔到係要 ought to do this or not to do this 嘅喎，咁樣得唔得？嗱咁我哋咁啊喺現代世界觀之下咧，到圈嘅時候咧已經係自明㗎啦。佢呢段話唔使論證嘅，佢呢段話咧已經寫出嚟係自己同埋讀者自明，得唔得？咁啊康德亦都喺呢個基礎之下去進一步去做佢嘅道德哲學。咁康德就好細分嘅，就唔係僅僅 rule 嘅字嘅，佢好多嘅層次。OK， 有 maxim， 跟住有 law， 咁啊另一方面咧就 law 係完全純粹 objective， 我哋要考慮咧就人有啲 subjective 部分，咁我要講imperative 等等。但係呢啲係康德哲學嘅技術細節，我哋今日唔適合啦。咁啊但係咧就住呢個係行為同品德嘅課題，我哋希望再做多輪討論，咁我哋咧就可以我算做結束咗今晚嘅演講，係啊。咁我問問大家啦，呢個喺我哋嘅讀書會有略為提及過，今日又可以再討論下。我哋用翻我哋開頭嗰兩個 videos 做例子啊嘛。我而家問題咧就係呢個係行為同埋有品格 ，OK？ 咁咧就再分做咧係兩個小問題，一個就係生成 ，OK？ 生成，一個咧就係 being 是 OK？ 我哋先睇個生成先。大家認為咧係有禮嘅行為生成有禮嘅品格啦，定係有禮呢個品格生成有禮嘅行為咧？我用翻我哋即係用我哋今日開始嗰兩段短片做一個引子Raymond 就認為邊個生成邊個啊？品格先係生成行為㗎嘛，你有品格。OK， 好啦，Raymond 就認為你先需要有禮先，呢個人要需要有禮，是一個有禮的人。OK， 呢個人有禮呢個品格，咁佢先可以由此生成咧嗰個有禮的行為。好啦，有冇其他朋友其他想法？今日OK， 大家唔好推緊啦嘛。係冇關係，冇一定關係咯。即係可以嗰個人未必係有禮嘅，但係佢都可以做啲有禮嘅行為。又或者嗰個人係有禮嘅，但係可能有其他因素導致佢
未必喺嗰一刻做啲有禮行為咯。好，因為有禮嘅人咧，可能喺某啲情況之下咧，就做唔到有禮嘅行為。譬如嗰個時候啦，佢需要讓座，但係剛剛係陽間正法座、天間正法座咁樣讓唔到啦，係咪？好，或者係當佢讓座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咧就有恐怖分子話綁架咗佢等等啦，係咪？我佢好似想嘅。不過咧，呢啲例子呢啲情況我哋去撇除。我哋而家個問題就唔係考慮緊有冇即係當我哋咁問嘅時候，就考慮緊呢個一般即係自願自發嘅情況，明白 ？OK。咁再問到你嘅時候話，你認為係有禮嘅行為養成有禮嘅品格，定係有禮嘅品格咧就發出有禮行為？有禮嘅品格發出有禮行為。咁啊呢個就認同喎，兩者認同喎。阿 Raymond 同埋阿 Angela， 咁啊另外你兩位朋友咧？有陣時咧，你有嗰個品格咧，都好似要有個勇氣做出嚟㗎。你讓座都係㗎。係啊。讓座都唔係時時讓到㗎。係。所以會唔會行為都可以生成嗰個品格都可能。O.K. 嗱，阿堅咧嗰個問題就比我個問題複雜咗啦。你問其實嚟講唔同嘅品德或者品德行為之間嘅關係啦。有禮，但係都要加埋勇敢喎，冇勇敢佢做唔到喎，等等等等。咁啊，呢啲都好問題嚟嘅，即係啲互相嗰啲唔同嘅 virtues 唔同嘅品德之間嘅關係。不過我哋凡事我哋學習總係從基礎從簡單開始先嘅，所以我哋唔好複雜化個例子。我哋為之本來係簡單啲嘅，我哋先解決咗啲簡單啲嘅情況先㗎。咁喺嗰個做基礎要解，再進一步做啲複雜少少。如果唔牽涉到你品德互相之間嘅關係同意啊，或者互相之間邊個行揾邊個，我哋可唔可以回答頭先問題咧？有禮嘅行為生成有禮品格，定係有禮呢個品格生成有禮行為啦？而家呢度兩者 Angel 同埋阿 Raymond 都認為係品格為先喎，品格生成行為喎，有冇唔同想法？我會喺度諗咧，有時候可能有啲人會根本都唔知咩叫禮貌，但係佢又可以做到呢啲相關嘅行為出嚟。即係例如個細路仔，如果假設個細路仔讓座啊嘛，咁你問佢點解你要讓座啊咁樣，咁啊佢會答我唔知啊，媽教我嘅咋咁樣。O.K. 咁得唔得？係非常好，我哋思考一定要具體啲啊！呢個就真係好例子嚟嘅。嗱頭先你兩位個回答咧，如果有人可能咁去質疑你喎，咁佢當初呢個人點養成有禮嘅？佢唔會一爆出嚟 B.B. 佢有禮㗎嘛？咁佢都學㗎，咁佢難道唔係透過一個有禮行為先至養成有禮品格咩？咁而家咧就阿 Alvin 就係，哇！咁個小孩子你問佢做緊乜，佢都唔知喎，佢唔好知或者半知唔知或者之類啦咁樣。咁但係咁佢都做咗啲行為咯喎，咁呢個就有禮咯咁係咪？咁面對兩位面對啲咁樣嘅質疑，你哋會點樣回應？定係你覺得係啊？我要糾正我頭先嗰個修正我嘅想法啦，我放棄人嘅想法。定係你認為都唔係？我剛才嘅想法都仲成立嘅，應該係喎。你點回應呢種質疑？佢可以去做呢個行為，佢講咧，你讓座，因為你關心別人嘅需要為先啊嘛。咁如果佢本身佢係出於呢一點而讓座嘅，但係佢唔知原來呢一樣美德係有禮嘅，咁都可以話佢係出自於有禮呢個 quality 而做出讓座呢個行為咯。就好似可能你嗰啲細路搶玩具啊、搶嘢食啊，同人打交啊，可能佢出於自私，但係你問佢點解咁做咧，佢都講唔出，係因為我自私，所以我先要搶你玩具嚟玩㗎。好，咁你而家阿 Andrew 講句説話啦，我呢個可能嘅，就一個人咧有個品德
但係佢講唔出個品德係乜嘢。咁呢個變咗有一個更為麻煩嘅問題啦，就係咧有個品德係咪一定代表佢有呢個品德嘅人，佢能夠清楚明白講出個品德是什麼咧？呢度咧，譬如 Plato 認為係啊，咁但係 Aristotle 又會再溫和少少。我建議咧就呢個係好問題，但係似乎我哋今晚先唔好探討呢個問題先係嘛？的確學習要循序漸進，呢個都係高階啲嘅問題嚟嘅。咁倒不如如果唔用咁嘅方式，可唔可以回應到Alvin 啊 ？Alvin 嘅問題 ，Alvin 就只係講出咧就話個小孩子都唔係好知自己做乜嘅喎，但係佢都讓咗做。OK。咁但係 Alvin 咧，你咁嘅發言咧，你係即係言下之意，你認為嗰小孩子，我哋係唔夠否認嗰小孩子讓咗做先。喺佢嘅例子裏邊，唔可以否認啦。佢嘅例子裏邊，個小孩子呢個讓咗，係咪？但係我哋要問嘅就係、個小孩子呢個讓座嘅行為係唔係一個有禮行為咧？可以話嗰個孩子係一個服從行為啫喎，因為佢係諗佢阿媽咁教佢要服從，佢出於服從佢阿媽，所以要咁樣做。冇錯。咁又冇諗過呢個是否有禮行為？所以佢就嗱頭先 Alvin 啦，你就話呢個小孩子佢都唔係好知道咩叫有禮之類嘅，但係佢都讓咗座啦，咁係咪？但 Alvin 如果你呢番發言係作為一個對剛才呢邊嘅觀點一個質疑咧，你係默認咗佢個行為有禮㗎嘛？而家我哋都唔否認佢讓咗座，佢做咗行為就讓咗行為，但係一個關鍵問題就係佢做嗰啲行為是否有禮行為喎？咁啊 Raymond 就話：唔係啊，佢呢個係將媽佢咁做，佢咁做嘅咁之類係咪？嗱咁而家變咗就係咁啦。我當初問題咧，我哋再回到我當初問題，我問大家有咩想法，同埋有冇啲咩理由去支持自己想法？係有禮行為生成有禮品格，有禮品格生成有禮行為啦。咁呢次咧就出乎我意料喎，表達意思嘅 Raymond 同埋 Andrew 咧都話係有禮品格生成有禮行為喎。咁啊呢次出乎意料喎，呢種觀點咧就係表達嘅觀點，就係Plato嘅初頭觀點啊。喺Plato嘅作品裏面有咁嘅自明嘅，呢個唔需要説明嘅。係對於佢時代調翻轉頭先要説明嘅，咁就係Aristotle嗰篇課可以講到點樣呢一啲所謂佢又唔用有禮嘅，但係我哋講佢有禮用佢有禮啦，就有一啲所謂嘅有禮行為點樣生成有禮品格？佢就會話我哋透過行為同行為習慣 ，OK？咁的確係喎，我呢個人一個 BB 生出嚟唔會並不有禮，亦都並不係會行使有禮行為 ，OK？要學習嘅，所以咧好似小孩子咁，的確係有好似個父母親有時喺旁邊推動下叫佢啊，咁但係個父母親佢嘅理性能力，個父母親都唔可能佢講得好清楚明白道理，點會有禮 ？OK？大概佢叫佢做嘅，而且唔係做一次兩次。所以強調呢個就係，所以頭先講嗰個 A 頭式係呢個習慣 ，OK？風俗習慣而家不斷咁做 ，OK？不斷咁做啦，啲讓座啊等等啲行為啊等等啦，咁就慢慢就開始同埋隨住咧係嗰個年紀長啊，理性慢慢發揮啊，咁啊就會開始就逐漸掌握到啦，係嗰個意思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如果呢個問題，我哋用Aristotle嗰個講法咧，就點講法咧？的確係咧，有禮生出有禮行為嘅，就必須要先有禮先嘅。你個人有如此嘅品格有禮，你先會生出有禮行為。咁但係你個有禮點養成咧？就籠統咁講就係有禮行為養成，但係嚴格講嗰啲都仲未算係有禮行為。用頭先 Alvin 嗰個講法就係、是，譬如透過一個讓座 ，OK， 但係嗰啲仲未算係有禮行為嘅。咁點解咧？咁樣頭先你略為涉及過，一個就話唔知，一個就話咧係嗰個係強迫嘅。好，咁我可以睇睇 Aristotle 啦。佢其實列咗啲條件出嚟。sorry， 我揾翻先。所以我哋都3個條件 A、B、C 嘅。我用我哋一個例子啊，一個行為，你話係有禮嘅行為，佢係發自有禮嘅品格。點解有禮行為咧？係要滿足3個條件嘅，就係、是、嗰個行動者啦。sorry，
就係個行動者咧就要個行動者 A 就係佢 he does them knowingly， 佢有知地去做嘅嘢，因為佢知道自己做嘅嘢嘅意思嘅。咁如果個小孩子咧就籠籠統統，佢未必真係知道用作意思，未必知道即係有禮嘅意思嘅。首先要知道先，並且咧係個行動者係選擇去做嘅，佢唔係話俾人強迫佢做，佢嘅選擇。但係選擇要講得清楚啲，係 for themselves，for the sake of themselves， 就佢係為着嗰個事情去選擇嘅讓座。可能佢知道讓座呢個有禮嘅意思 ，OK？ 佢知道讓座意思有禮意思，佢係自己選擇去做呢個有禮行為，去做呢樣做嘅 ，OK？ 並且佢係為着呢個行為本身去選，佢唔係為咗另一啲目的去選 ，OK？ 假定而家地鐵推出嚟讓座有禮有禮讓座獎勵計劃 ，OK？ 譬如喺地鐵拍到你10次讓座咧，就送你一張 coupon，OK？ 咁我為咗攞 coupon， 所以我選擇。咁呢個唔得 ，OK？ 所以 B 咧就係嗰個行動者咧，佢係選擇嗰個行為啦，並且係為咗個行為自身選擇啦。並且C 就最重要嘅就係咧 ，he does them from a static, firm, and non-centrifugal moving stable state。咁呢度好學術性嘅言話咁。咁簡單嚟講即係話咧，佢呢個行為要發展一個好穩固嘅。好堅定、好穩固嘅一個，唔會係好似不倒翁咁啊！即係你拉去左邊，佢會彈，最後都彈翻中間嘅，得唔得？即係唔會離咗心嘅。OK， 你要呢個行為咧發展一個係堅定、穩固、不離心嘅一個向心嘅一個狀態，得唔得？咁其實後文咧就呢個所謂係堅固穩定。呢個係不離心嘅向心嘅呢個靈魂嘅狀態咧，就係 virtual。OK， 咁我哋見到啦，所以其實啦，呢個 Aristotle 咧就好清楚回答，咁就係呢個。如果就生成嚟講咧，就係呢個行為有禮嘅行為，你籠統嚟講就話佢生成有禮，得唔得？嚴格嚟講就唔係，係一啲疑似、一啲貌似有禮行為啫。OK， 佢唔係真係有禮行為嘅。OK， 你不斷咁做，成為習慣，OK， 慢慢就有禮。OK， 但當你真係成為有禮嘅時候咧，咁你就從呢個可以發出有禮行為。咁當然啦，要喺嘅情況許可，你俾人綁住雙手雙腳或者處理咁而得嘅咯。OK， 好啦，咁啊就我哋見到係咁嘅，呢個古典嘅思路係咁嘅，就呢個。我其實頭先同大家討論都講緊生成，就未講過 B 型喎。咁但係其實講呢度啦，已經講到 B 型嘅，即係點叫個有禮嘅行為咧？有禮行為係 defined by 有禮嘅。OK， 如果我用個例子啦，而家呢個 virtuous 呢個就有禮嘅話咧 ，action 是有禮就要滿足 ABC， 滿足 ABC 就有禮。咁但 C 咧就係即是嗰個有禮嘅比較。咁你可以代勇敢落去啊！呢個行為勇敢就呢個滿足 ABC 3條件，個 C 就勇敢呢個比較。咁亦都一並解決咗個 B 型嘅問題啦，就係咧嗰個究竟有禮個品格嘅 B 型同埋有禮行為或者有禮行為呢類行為嘅 B 型係邊個先？邊個或者邊個做基礎？就係呢個係 virtual 咯 ，OK？ 就係呢個有禮啦，就係呢個勇敢啦，等等。好啦，咁啊，所以呢個 Aristotle 講得好清楚啦，或者意思好清楚啦，我自己經過整理嘅。咁啊，就無論係生成或者係個 B 型係個事咧，都係個品格係較為基礎嘅。個行為透過個行為就透過品格生成嘅，個行為都透過品格去理解，去規定佢嘅 B 型。好啦，咁但係現代咧就調翻轉喎，現代咧就係我哋可以獨立於一個品格啦，我哋去現代就獨立於品格去問呢個行動啦，係點叫做 morally right、morally wrong 咁呢個？呢度康德學説，不過我諗我哋唔需要今日唔需要講康德學説嘅嘢，係個思路嚟嘅。咁我哋稍微總結下啦嘛。traditional ethics 呢個古典嘅倫理學，咁呢個其實唔係僅僅西方嘅，
我今日主要都講 Plato 嘅 photo 啦，但係其實你呢度有朋友讀過下孔孟啊孟子係咪？孟子如果我話孟子嘅哲學嘅解決嘅我只係以下講兩個問題，你話孟子係解決邊個問題咧？只用佢二選一。孟子解決嘅問題係什麼是仁義禮智啊？定係什麼是一個仁的行為？什麼是一個義的行為？什麼是一個禮的行為？什麼是一個智的行為咧？孟子要回答係邊種問題啊？第二個要讀下一個惻隱之心。阿 Alvin 讀過喎，孟子講惻隱之心咩啊？仁也 ，OK 啊，冇錯，兩段嘅。但係你要睇上下文，就係我哋講端嗰個四端咧，嗰個就喺孟子本書前面 OK， 到後邊告子篇就冇咗個端嘅 OK。惻隱之心，仁也，咁啊跟住乜嘢義啊？羞惡之心義也，咁啊咩嘢禮啊？辭讓，咁啊辭讓嗰個咧就喺講端嗰度啊，後來講冇咗端嗰段咧就講恭敬 OK， 都差唔多意思 OK。辭讓恭敬之心就禮也，咁啊跟住咧是非之心智也啊嘛係咪？咁好明顯啦，佢阿堅好明顯啦，佢係界定，佢係回答緊什麼是仁，什麼是義，什麼是禮，什麼是智啊？定係佢係回答緊什麼是一個仁的行為，什麼是一個義的行為，什麼是一個禮的行為，什麼是一個智的行為？佢回答緊前者定後者啊？前者 OK。咁啊呢個印度哲學即係大家同一個時期，大概都係西元前500年啊、400年、300年，無論係印度、中國呢個古希臘都一樣嘅。咁我哋今日主要就住 Plato 呢所嚟講，但係唔係跟西方唔係跟古希臘。OK， 呢個一早呢種機緣問題，傳統倫理學機緣問題係問 What is a good man? What is the good of man？ 咁而呢個 good 即係一個好點嘅好人啊，好之為好就 depends on 佢個 virtue 啊，咁所以就變咗呢個中心問題咧，就呢個學問呢個倫理可以解決嘅一啲中心問題，一些中心問題就係 What is human virtue？ OK， 同埋 virtue 好，你講出好多個名嘅。What is each of them 啊？什麼是勇敢？什麼是正義？什麼是虔誠？等等。唔知大家有冇咧，就有興趣讀下啲古典文學嘅，有冇讀過啲 Shakespeare 啊，或者類似啲古典文學？你哋大家可以翻去試下，喺啲古典文藝作品裏邊咧，有冇任何一個角色會有個對白，或者你自己會講嘅嘢就係我應該點做 ？What should I do？ 我有冇你哋試下 OK？ 又或者真係萬一真係有咁個問題，跟住有回答嘅時候，個回答係點啊？ What should I do 或者 Why should I do it？ What should I do？ Why should I do it？ 咁就假定真係有啦，咁都會其實基本上應該都好難揾到啊！揾到好高興你俾我等我認知啊 ！OK， 古代人當我哋現代人就會問啊 What should I do？ 其實就講緊行為，一個行為係點樣做，應該點做，點先係正確行為咩？古代人啦，你睇下啲文藝作品啦，當類似啲場合嘅時候，佢哋嘅問法係點啊？佢典型嘅問法就係要首先牽涉嗰個場合牽涉到乜嘢先？譬如嗰個係戰爭場合嚟嘅，牽涉到面對危險，你點做嘅？佢嘅問法就唔會係 What should I do? Why should I do it？ 佢問法係點啊？一個勇敢嘅人喺我呢個情況會點做？得唔得？What would a brave man do in this case？ 個問題係咁嘅，大家翻去注意下嗰個。嗱，如果你揾到啲喺古典文藝作品揾到啲反證，好高興啊！好高興你哋告知我，等我糾正，等我修正先啊，修改我嘅想法。OK， 古典嘅世界觀係咁樣嘅，都係個所以咁嘅問法，即係邊個先啊？係嗰個即係一個勇敢嘅人喺個情況會點做？咁要換轉講問法嘅時候係勇敢行為先定勇敢先？邊個更為基礎啊？
勇敢先。勇敢啊，勇敢冇錯嘅。好啦，咁啊至於現代嘅呢個 ethics 啦，嘅 moral philosophy 咧，就呢個行為行動啦，行為行動嘅手出嘅。咁啊最開始要問咧就點解佢正確嘅行為？What is the right action？OK？咁咧就 right action 之為 right 一個正確嘅行為之為正確係咩意思咧？咩叫正確咧？OK？What is the right of a right action 等等？OK？咁而呢啲嘅問題嘅答案就 depends on 就係要 depends on rules，OK？Depends on rules，OK？咁所以呢個現代嘅咧特別英語界就會喜歡講啊，sorry 回到呢度呢個咪落先啦。咁啊就呢個，所以佢嗰個現代道德哲學嗰個中心課題其中之一咧就係點叫一個道德規則 ，OK？同埋如何去 justify， 如何去證明個道德規則。咁啊就所以呢個 typical question a man of modern mentality would ask。所以呢個現代思路嘅人好典型嘅會問咧就係會問呢個行為係咪正確嘅 ，OK？一個人咧，譬如某個人嘅，或者我應唔應該做啲行為咧咁。好啊嗱，咁我哋咧就大概上我哋今日講嘅內容咧就都基本上完咗時間，其實都唔係話太短，我都講到大概9點半啦。咁啊就不過最後我都仲想做少，不過或者咁啦，我先個演講咧就算做完咗先。咁啊，梗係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有冇啲咩嘅發言，我哋可以有少少時間做少少互動啊嘛。咁咧時間就唔能夠太多，咁真係有興趣，我哋或者再可以轉移陣地咁，好嘛？我哋希望應該都有10分鐘到15分鐘可以做少少互動，好嘛？OK，咁啊，演講就到呢度先，好吧？OK。